有冇獅城嘅朋友啊？喂，我冇降落山咁跳落嚟又一間就有啦，一間。有冇獅城嘅隊友啊？冇啊，我 P 城可以成差加一，要等去邊啊？ P dot 四最出個油站嗰度。我都係多4喎，我飛去開2喎。我喺最出油站嗰兩間屋度揾咗嘢先啊！我諗住，我唔諗住入去啦。你哋有車過嚟兜我？你多4啊嘛？係啊。我同你同一個喺度啊。哦，好啊，即係我喺嗰兩棟嘢度喎，到咯喎就係紅色。我見到你。OK 有冇人喺 H 啊？我係你隔離嗰個。OK，請幫你驗衫，揾咗嘢先。唔知槍先。係啊，係冇㗎，我呢度得把弓啫。我已經決定唔落大樓啦。我去 office 算啦，真係好嘔心啊啲樓。我呢棟都好似冇槍喎。我呢度。我得個火酒啫喎，係咪啱？我就冇攻擊性武器。去隔離嗰棟啊，快手要。我去波爾揾車啩。有槍啊，有把手槍仔。你係咪喺樓上啊係。 ？OK，你有冇背囊啊？有。頭盔咧？冇，我執咗，揾到。執我哋執。揸住呢，見到揸住呢嚿嘢啊，咪空去邊度啊？左手邊咯。去咗啲油站睇下先啦，使唔使啊？係你中意嘅，你話事啊，跟你行。但係呢邊就多數有人。你哋 P 城我。我燒唔燒得爛人哋啲車㗎？有槍。有把槍你做咯。都要時間咯。OK。夠啦，我哋夠裝可以入去同佢哋練過啦。登高避冷嘅。後門啊！行後門啊，跟你行。等埋。請問獅城呢啲寫字樓係咪咁如果有錢我先入到依間。係咪咁窮嘅真係？獅城係冇㗎，啲寫字樓係廢嘅，啲獅城嘅寫字樓。係咪可以窮到咁啊？獅城頭嗰兩層冇嘢㗎咯。我嗰陣由頂數落嚟頭嗰兩層。有弓就得吧？喺個隔離。唔係喎，有散彈 AR 6喎，原來我怪錯咗佢喎。同佢講道歉啊！要道個歉先㗎咋。P 城真係我要。係咪要道翻個歉先喎，同佢。哇！乜狗都冇喎，師兄，唉，出晒事啊呢度。你執啊，醫療包喎，爽。我啱執唔到咯，我經過。喺邊嚟㗎？使唔使入去揾車啊？我哋應該冇晒㗎啦，算。冇啊 ，P 城揾車冇啊 ，P 城揾。好恐怖喎，我覺得。我想讀完咗我哋。跟你行啦。你等我去緊波爾啊，就係到。一點槍聲都聽唔到，好恐怖啊！我覺得。求我驗衫。好啊，地下俾你，俾埋條褲你。我掉咗喺隔離啊。你去多爾啊，我去嗰個揾你哋啊，等陣。掩緊衫，等我一陣啊。啊，整下笨大先。得 ，OK，go。多我瘋狂課金，哇！有車聲，靚㗎，睇我哋唔到啊佢。過咗幾億萬啊，表弟。冇啊，大概我就係抽嗰啲箱啫嘛，好低價咁買入啲箱，爽。啲傻仔一到晏晝就好鬼搞笑啦！啲傻仔一到晏晝啲價係咁跌嘅。喺公司度買啦，你點睇？你成日留意住啲架玩到。公司買埋係啊，哇！開晒槍啦，爽㗎！哇！嗌你有架車有人咯，真係。啱㗎。睇住佢槍啦！我係啊，我 M9話俾佢聽咩叫 M9嘅厲害。匿咗俾佢，入咗去應該。我掉個火針入去先，得姐。出嚟！唔係咯，喺側邊啊，喺側邊。係咪走咗落去？係我見到啦。殺咗。咁佢用咩射爆架車㗎？唔知佢喎，有把索根喺度咯，係咪執完子彈會執槍？
我執咗把 shotgun 先啦。但係佢係掃嘅喎，我感覺到佢嗰種子彈係。佢個袋咧，冇袋呢條友仲要窮到，係咪要咁啊？會係咁啊？係咪啱㗎？我仲諗住火燒呢一個露營車添。哇！頂普拉多彈，但係冇背包，做咩事啊？多爾安全區我哋呢邊靚㗎。翻工都要睇住個市嘅，你知唔知幾好玩？嚟緊啦，多爾爭急步車，我哋都未到，我哋多四。係咩？你喺邊嚟啊？喂，Richard，我喺左上角。啱㗎，多爾係安全區㗎。肥仔而家喺邊啊？ H4，咦？咁你可以同 CKC 比較近喎。可以哇頂！孖住行嘅你兩個。係啊，不過染咗件衫先就得。要行啊，自己行咗先啦。死！我覺得我哋套裝好潮啊，點算？我去緊 G4 獵人屋。潮極新極限添。C2㗎啦，我就係到啦。我哋仲係 D4 咗，但係吓？唉，我嚟接你先啦。喂，撳錯掣坐低咗，頂冇嘢。試下唔好行。唔會嚇我諗住撳 X 睇下有冇得除咗頂帽佢。呢度冇計氣嘅喎。我想睇下有冇得除咗頂連身帽佢。係咪喺馬路啊？馬路側邊又爬上去，我哋超市都未到。哦，啱啱入多3。係咪攰啦，表弟？要行坐下先。係啊。冇喘氣啊！你啲人都要唞氣。好，整埋繃帶，準備幾日作喎，表弟。係喎。萬里長征啊！我得把15粒彈嘅 M9啫喎。我有把。喂，警車左側，唔係我有睇錯。我分幾粒散彈俾你先。哦，好啊。Thanks。呢個 moment 都要行去 I8睇下有冇車揸噶啦。行緊到天光未到啊！好近喎，你黐線。到底講緊嗰條友係發生咩事？但係我見到附近有袋喎，咁到底係邊個射架車嘅？就係咯。咁毒，嗰條友走，應該唔係嗰個人嚟㗎。有火酒啊！正㗎火酒，我中意啊！菠蘿添喺呢度有 gas 隻頂，哇！散彈，一人一排啊！你要啊？ Daily 用過啊？喂，你哋喺邊？我喺馬路啦。考緊。我一路向住超市嗰邊駛過嚟啊！我哋行緊到超市咯喎。又到嚟緊嚟緊嚟緊。有咩色衫啊？見到你啦，見到你啦。喺邊啊？你嚟？喺你前邊咯。一路直去啊！一路直去啊！哦，直去先。掉個催淚彈話俾你聽邊度？喂，咪玩嘢。掉個燃燒彈嗰啲。見到你哋啊！喂，唔好行到我前邊啦。你係咪會剎唔切車咁爆啊？揾人揸車。不如染咗件衫先落地。係喎，有道理喎又。俾條褲我，俾埋。喂，等先。喂，頂爆曬位咯！等先，掉緊啲垃圾嘢。試下快少少。好揚啊！呢度。喂，頂我成身乜都爆曬，等先。我抌個背囊俾你，我有。得啦。我掉個背囊喺地下。咦？條褲都掟埋，搞走。搞掂。有背囊咩？掉低俾我俾咗佢啦。我揸啊？去邊啊？唔係去後邊咩？嗰個營地啊嘛。哦，你啱啱唔係嗰邊揸過嚟嘅咩？我喺嗰邊揸過嚟。咁嗰邊執晒嘢未啊？執埋嗰邊嘢。未執啊！我載你快啲去到啊嘛。我啱啱喺山上面落嚟嘅。好貼心啊你！太貼心啦，我覺得。下次執咗嘢先。係咯，俾人執咗好笑啊！陣間。下次執咗先。心啊嘛。我嗰邊超多彈咯，波爾嗰度，但係我執唔到咯。冇人啦。
嚟啊！落車先。哇！呢度面，我喺後邊嗰度。我入去入邊啊！肥仔，你嗰個電視機都好嘈啊！肥仔，我都冇辦法喎，有冇得較細聲啲啊？唔係我決定喎，我決定都要唔教佢。係，你支咪啊！你支咪。教支咪試下。教咗啦。 OK， 我跑咗入我知嘛邊，入邊應地啦。上車上車啊！入面，我喺入邊應地。如果有個背包喎，呢度2000啊！ 1000，我依間你入去執。有 AK 喎，邊個要 AK 啊？我想要 AR 啫。我俾把 AR 你啊！首先2、2、3， Thanks。咁我要 AK 啦。嗯。戇鳩啊！明明見到有架警車喺度啊，行緊都過嚟唔見咗，係咩回事啊？ Surprise！冇嘢執啦，走啦。哇！會唔會係戇鳩到咁啊？係玩到咁撚毒啊要！行喺邊啊？聽唔到。消失了的警車喎，應該點算好啊？喂，又喺翻度喎！靚啊，逃出生天啊我！想去拍翻套戲啊！咁我行到過去唔見咗，入不入教堂走翻出嚟又出翻嚟咯。我真係 O 撚咗嘴喎，即刻！嗰次我行過去科二，無啦啦多架吉普車咯，我哋入邊間嘢出嚟嚇到爛晒線嘅。俾人咒啊要！係啊，以為俾人咒咯。有冇開到啊？呢度呢啲睇唔到，呢個位睇唔到。開晒啦，開晒。開咗。冇啦，架車都唔見咗。呢度已經係我屎忽啦！開槍啦！前面有人。嚟咁啦，又係依家地方啦。可唔可以得一架普車喎揾到啊？喺邊度揾到啊？F4啊。F4啊！咁我哋行下 group 咗你先啦，不如。開晒門啦呢度。喂，有人啦！山上面兩個 SSE 呢度，山上面前行即。冇槍㗎。我見到佢。下邊有個，下邊山下邊喺樹林嗰度跑緊。好遠喎。得，唔使理佢，我執咗嘢先，執咗嘢先。等陣我要回血啊！哇，得翻40血，瘋狂流血。樹啊！喂，開兩槍人射緊我哋，匿埋上車先，上車先。行得未？執晒未？行，好似追嘢咁。有冇咁快又追？喺棵樹後邊嘅，見到前面。得，準備啦！搞抌咗催淚彈過去，小心抌咗催淚彈我。喂！冇事。捉唔到你嘅催淚彈。係咪執緊啊？有人？我執緊。哦，有唔夠醫療包嗰啲啊 ，Richard 哥，我啱啱執到個喎，可以俾過你喎。我冇。係有追嘅條友，我冇聽錯。咁呢咩？執完咩啊？啱啱就喺隔離啫嘛，嗰個空頭。有 A.I. 作我跟住包你，我跟住包俾你，好多。俾啲嚟。我得一個啫，幾多？得執咗。你兩個分。
，Richard 哥過嚟，Richard 哥落地，哦，做咩啊？俾多個醫療包你。地下。兩個你俾我。在哪裡呢？你們 E3暫時我哋咁多醫療包嘅咩？你哋？嗰條友多啊嘛，執完 A 一 job， X3啊，雞蛋3，雞蛋飛機，我都見到飛機喎。個飛機入邊有飛機哇空投，哇！有啲閒，哇有個袋喎呢度，喂，執啦 A 一執嗰個咩㗎？應該有人執咗。我喺度等你哋。A 一執過睇下有冇嘢執中，冇嘢嘅算。冇啦，應該。喺我度有支最尾。有咩執啊？我袋得啲垃圾彈咩？去呢間屋睇下先。我有8二飛車彈喺度啊，一邊買你。F3我有陣交。F3嗰間紅磚屋，喂，好似有人喎，有冇人啊？我睇唔到喎。睇唔到。咁不如揸走咗先。揸走咗先，仲落車。入邊喎，留一留。F4啊，落緊嚟。F4有人啊！我呢度佢閂晒。你邊度啊，肥仔？ F4有堆露營車㗎。我入油先，有人啊有入油先。我到咯 F4，我哋都到咯喎有人，F4 啊出邊有人攞 AK 啊！有我哋人攞 AK 啊！匿埋先，救你唔到住嘅喎。我匿咗喺旅遊，我匿咗喺旅行車入邊啊！點行啊？喂，你點行啊？掌門，我喺 F4另外一個其他區度我聽到車喎。聲啊！我聽到車聲啊！可能係我哋嚟嘅可能。我見到你哋啊，見到你哋啊。我知你哋，我知你喺邊啊，肥仔，我哋嚟救你啦。我哋係連身衫。啱啱冇人喎你而家出嚟啊！你而家出嚟啊！我啊，你而家出嚟，我哋到咗啦。出咗啦，有冇聽到我哋聲啊？車聲。聽唔到。咁唔係我哋嚟喎呢度。啊叫你叫，喂有人幾多警車啊？有人啊喂，後邊有人，唔識㗎嗰個，唔識㗎嗰個。射緊，我喺警車後邊啊！射緊。有人射我又。露營車後邊嗱，露營車嗰度入咗間。喺度，個警車落嚟啊喂！係入咗呢間嘢度，呢度得。人射緊咯，人射緊咯。冇啊，係嘛？你執咗嘢先，執咗。自己有喂係咪你我嚟啊！上車未啊？咁你？走咗先。喂，我喺你後邊啊，大佬！我有車喎，你仲跑？我爆咗先啦。喂，啱啱邊個喺後邊射我啊？冇人射你，我揸追我點會射到你咧？粒彈喺上車先。你試下唔好跑去唔上車。喂，補補先。搭咗3個。有冇嘢執啊條友？執咗啦。右邊有 air drop。邊度啊？我有分埋啲雞蛋俾你先。好啊，得啦。等陣先，我借下地先。你俾佢啦，我冇 AK。我得翻30幾月啫。好啊，我 AK 啊。你要搵打啊！上翻車。係啊。落車。呢個 air drop 飛咗去邊啊？頭先未有車。你哋咩車啊？吉普我喺圍城嗰邊喎。包多啊！圍城。圍城應該喺翻上邊，我哋啱兩間嗰邊，即係而家 A 一 drop 嗰個方向應該係哦，我知你哋喺邊度啦，我睇唔到佢 air drop 喎，但係喺右邊 A 一 drop。啱唔啱啊？呢條路直上呢度直上。我喺圍城對面個山坡仔度嘅。如果你哋想圍城，我見到有槍聲，呢條路行 AK 嘅嗰條友。你應該喺我後邊。喺後邊喎，喺右手邊喎。你見唔到 A 一 drop 啦，進你哋。我見唔到啊！我見到啦。我哋行緊去3間屋嗰度，係嗰個屋。而家仲有 SC 方向。喺飛機右邊。有飛機。我知睇緊。呢邊啊！哇！點啊？而家行邊啊？喂，包先。係咪向呢度啊？唔識啊！圍城啦，我哋圍城啦，喂，圍城。我陣先。你哋見到你啦，向左轉左，馬路，轉左上馬路。見到。我喺你後邊啊！冇乜油咯，我哋。哦，見到 A 一 drop 啦。 A 一執喺後邊喎。
我哋就 A 咗。呢度 air drop，去搶啦！我大約喺呢個位啫喎，我睇唔到個 air drop 喺 S E 邊。方向啊，S E 方向啊直去啦！ ，S E 方向。我見到啦，見到啦，有啲又有飛機啊！到喂，唔好走呢邊啊！冇事，外州啊！喺右邊好大煙嗰做咩呢度？我嚟啦，我嚟啦，我落車。唔知咁近啊！冇乜油啦，我哋15% 油。淨係執住包其他嗰啲冇追就由佢咯。表弟你有冇位揸炸彈嗰啲啊？有啦，有散彈啦。有冇位掉炸彈？有追啊！冇，有啊有啊有啊。我俾你晒。係換晒槍佢先，等等我啊！佢有 AR 同埋散彈添啊！我乜都冇，我一換緊。小心啊！呢度真係有追啊！得啦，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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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得啦，行啦喂，飛機飛機，轟炸機轟炸機。睇睇地圖先，啱我哋呢度都 OK 啊，炸咗炸咗炸咗。冇晒油啦，但係我架嘢就嚟10%。我哋有桶油咁樣咧。入咗啦，如果我點行到咁遠啊？哦，點解揾地方匿埋？噴離車㗎咋？睇地圖。揸緊啊！我啊，你俾個識路佢揸啦，不如。我而家都係安全㗎。係咯，我bắt咗我人喐唔到，我攞落車先。其實翻圍城嗰得啦圍城都安全。好啊圍城咯。可能望下 A 裝部邊有冇人揸？可能有人走。幾轟炸機轟炸機。哇！喂，要汽車㗎咯，我哋大家都冇有嘅話。翻咗圍城先。喺個氣啦，唔好咁近圍城。好啊你喺圍城門口氣啊，諗住。乜嘢？掹咗。好，我衝先咯，成日話我 TK。嚟啊！你行先啊！你行先啦，我等緊呢一刻咋。等咗好耐啦，你肯講呢句。咦唔係表弟你嗰條係咩嚟嘅喎？圍城仲安全啊！咪係咪啊？咪新嗰條咯。係我嗰條嘅黑色版嚟嘅喎。啊，喂，點樣上去啊？頂！係算啦，行正門入去算。算啦。唔好咁懶啦，行多兩步啦。呢度車大車後邊睇有人，睇下形要有人。睇住門口對面嗰個大車啊！好啊， cam 卡，cam 卡冇人，唔使驚喎，我死先嘅。好難講㗎，啲人中意射後邊嗰啲先㗎，有啲。我衝入去，出嚟啊！睇下旅行車。睇下間屋入邊有冇好過啦。我入間屋，車冇人，有散彈子彈，我要啊！我要啊！間屋邊度啊？旅行車入邊。我嚟緊。間屋入邊都有散彈子彈。子彈多啊！我執啦，我得幾粒。有冇 AR 子彈多啊？冇咯喎，其實我都唔係好夠嘅啫。我得80粒咯，計埋自己嗰排出。嚟嘅，一排邊個係你？染咗件紅衫，唔使俾我，唔使俾我，有佢，唔夠有佢。散彈你唔要啊？子彈喺。散彈子彈我話多，散彈我有啦。散彈我都多。我要啊！我要啊！地下等陣啦，要劈都要時間。好。你又買下先得啦，你先。過嚟掩衫啊，肥仔！藥物好啊。應該夠嘅。喺個箱後邊啊，我你隔離啊，喂，門口有人跑過，唔撚嘢，匿埋先匿埋先跑過有。人跑過咗，啱啱跑咗去我哋門口嘅右手邊。冇着衫咯，喺度跑。等件衫俾你啊！
俾埋條咩啦，3把腰帶咁樣未？我未有啊。Thank you。地下地下，得。地下。佢話要埋啲散彈子彈佢啊！我想掉，我想放頭斬物。我要啦。等陣先，抌佢啲唔要嘅嘢先。係正咗喺你隔離㗎啦。好啊 ，thanks。係喎，我未補滿血㗎。有冇人要帶燃燒彈啊？我有好多粒啦，有4個燃燒彈。俾埋我燃燒彈。呢個係4攞，粒表弟啦。我2粒。我嗰個係骷髏骨花紋咯，條褲。睇先，執一執個位先。幾多錢啊？你抽翻嚟。哦，今日仲賣緊3個幾，我冇放到，後悔啦！而家買2蚊。係咪已經買咗而家先再買翻？會係啊，係啊，應該賣咗先再買翻。蝕咗1蚊嘅。又有空投咯喎，準備。飛機，可唔可以抌落嚟呢度啊？唔好炸落嚟啊！空投嚟㗎。喺我哋後邊落啊，喺後邊。佢冇掉。抌咗啦喎，係咯。喺我哋 ESC 方向落咗。見到見到。我驚出邊嗰個唔着衫嗰個喺度 cam 我哋啫。咦？你拎狙擊槍啦？喂，不如我企呢個位啊！你拎狙擊槍。我有其他槍㗎嘛咁係咩？下一次企翻你。我齊槍㗎喎。做咩要扮型？3，咦？我哋仍然安全喎，下個圈好似係嘛？安全安全。我哋就喺嗰個交叉位嗰度啫，其實。仲有幾多個？ 20。係撳下電話先。我驚俾人瘋狂投擲物。其實揾個位企定停唔出腳步，冇人無啦啦會抌啲入嚟嘅。就係到地咯喎。我哋唔使出去同人搏啦，等佢哋自相殘殺下先。得啦，我哋都夠嘢。我唯獨是唔係好夠 AR 子彈啫。我分一排俾你啊！你係咪要啊？唔使啦，你自己用住先，真係唔夠先叫你。我仲有散彈旁身。打過嚟。夠晒嘈啊！個電視機肥仔。操！電嘅。19個。我前面有部電視，我後面有部電視。較細聲啲支咪試下。校咗啦已經。有冇關麥克風增幅啊？不嬲冇開。有時自己開翻嘅佢。奇怪㗎。係咯。有轟炸機啦。有冇錄到啲風扇聲啊？係入一入壓機頭先，唔好冇事啦，冇掉到，冇掉到，冇掉到，我走咗去。唔好搏都入一入壓機頭先。唔會咁易中嘅。講下好。係唔會咁易嘅，但係都會有機會咯。打中緊我一翻轉頭。俾天收冇計喎咁樣。唔會入噶啦，啲人應該。好難講。係咪都係安全我哋？安全。下個又唔知啦。咁誇張嘅安全咁耐。10秒又有轟炸機啦。喂，又嚟啊！頂你！哦，冇飛過我哋呢度。冇抌啊佢又。但我見到個影喺我上邊。冇抌啊，又係。
冇啊，成架機都冇飛過200米。我 A 一執喺你後面，我真係寧願你入邊，我驚炸到我。會俾人睇到啦，肥仔你呢個位，你梗係匿埋等佢入嚟，我哋殺佢啦。咦？冇人喺呢個位啊！我轉一轉位先。叫佢手把佢入嚟，轟炸佢，換定個閃光彈出嚟先。我掉燃燒彈啊！佢入嚟嘅時候燒佢。IS 嗱開晒槍啦出邊，就係要逼啲人入嚟啦。正㗎正㗎，血試下入嚟換血。安試下走，試下走嚟回血，好營地不進嗎？你諗住佢行到邊個位先死？即係入咗嚟先啦。喺個鐵閘出邊射你射佢唔死，你行出去打佢又唔通？唔係喎，好似穿唔到嗰啲網喎，係咪啊？穿到啊！哦，穿到。我哋一間要喐喎，我哋要走啦。我哋可以講出嚟。但係你已經死咗個人，佢哋而家可能執緊嘢，你使唔使衝出去啊？你知佢喺邊咩？但係左手邊咧 S 方向有17個人喎，你知唔知一個係6個？ 6個啊，仲有11個，其實係危險㗎。唔好出去自己。好大班人行，好惹人注目㗎啫，其實。重點係佢哋而家都要縮晒去過嚟我哋嗰邊，去左邊嗰班人。哇！個圈細到。算係咁啦，差唔多啦。我哋咪要向東行啊！突然間，呢個圈應該死剩10個㗎啦。喂，車應該唔使行好多嘅。突咗出去喎，好似邊個喺車入邊啊？我突出去嗰啲入嚟先見到我突出去㗎。有轟炸機啦！喂，唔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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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到。喂，咁永冇架機。唔到。都唔掉嘢嘅。煙霧彈喎，執定先。準備好㗎啦我。打啦打啦！使唔使衝出去啊？衝出去使唔使衝出去？唔使啊！衝出去做咩？愚人得利佢啦。我哋嘅左手邊喎，係咪啊 S 咯，佢係 SE 嗰邊。佢哋應該會經過㗎啦，應該。經過啊！經過就唔打啦。我覺得經過就唔會喺我哋門口經過，反而我覺得會喺門口下邊。飛機但係睇唔到嘅把遮頭先。冇事咧，冇抌啊佢又。 60秒啊！佢飛嚟飛去都係嗰個方向㗎咯，嗰隻飛機望咗佢4次。3秒行。 3秒行得好近啫嘛，我哋要去嗰個位，喺條路隔離啫嘛。哦。其實向 SSE 方向，SSE 方向嗰啲槍俾聲。人周到喎嗰個。嗰班咁嚟嘅喎 A 字頭喎成班。係啊，A 字頭係咁殺人啦。30秒。行啦行啦。我行先。門口右手邊啊！門口右手邊啊！右手邊啊，嚟啊！出咗啦，你喺邊啊？喺你後邊啫，唔使咁打驚，我哋打頭有冇埋喺邊？唔使驚我哋唔會你跑完一出去，我哋之後唔理你嘅。我哋最多，我哋寧願殺你都唔會唔理你咯。係啊，殺你咁爽買啲嘢嘅。我去探喂，草啦，唔係嗰邊啊喂。等你快執晒啲藍莓佢先。行錯路喎，師兄。行錯路。營地後邊喎係。行第一有咩用啊？亂帶，之後變咗行第尾咯，而家爽。之後唔好咁，唔好扮唔識路。係我陰謀嚟嘅。警車喎有邊度方向？ S。警係咪我哋嗰間嚟㗎？係喎。我哋兩架嚟㗎，屌你！屌你唔好製造恐慌，唔好講戇交。望埋隔離嘅仲有個吉鋪，唔係懶緊張。唔好製造恐慌。但係啱嗰個方向 SE 方向係有槍聲㗎嘛？又變咗我大頭，係啊。冚咗篤咯，我哋嗰個方向應該沿路就見到 Richard 哥咧，最好嘅帶頭咧，我咪行最頭咯，做乜春啊？你而家先至行最頭嚟。嘅咩？你都要俾個方位我㗎。咁係啦，你帶頭係啦咁你話埋俾點行？不如我帶啦，好嘛？你話我 TK 啊嘛，頂我行最頭。讀到埋嚟啦，師兄，仲企喺度？啊，停，安全啦，安全啦，安全啦。你
你唔使行最頭嘅，你行最邊都得嘅。你唔好企人後邊得啦。你行最邊得㗎。睇住後邊有冇人嚟啦，後邊可能有。對面山有車，對面山有車 ，E.S.C 方向。 E.S.E 啊，係。見到吉普行緊，追擊槍準備啦。喂，望後邊，喂，望一望後邊。我望緊後邊，我望緊後邊。佢望住我哋個方向啊！喂，追擊槍，射佢啦！追擊槍，有警車同佢打緊交，有警車衝緊埋去同佢打。喂，望後邊啊！喂，望後邊，喂，望後邊。冇追嗰啲望後邊啊！我望緊後邊。我望緊後邊。唔見咗。Sniper，架警車係 E，同佢打緊交，而家對撞緊佢兩個。架吉普車都去咗 E 嗰度。吉普車行咗去 NE。見到，警車唔知去咗邊啊！警車落咗山。我睇下安全區我哋安全㗎，我睇緊後邊㗎。我哋仲安全咯。係咪要佢哋埋嚟啊？真係。係啊。爽㗎。望晒咁多方向。左邊啫嘛。有人！係咪自己友嚟㗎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師兄。唔係應該自己友嚟，咁撚遠嘅你係。咩料啊？哇！有人有開槍喎，啱啱。有開槍吹聲啊！喂，我去後邊嗰啲木條。肥仔射緊人啊！肥仔。我四方八面有人開槍，我好撚驚喎。肥仔射緊人啊嘛！肥仔，有冇射中啊？肥仔。射緊嗰邊打緊。好近喎，越嚟越近咯喎 ！NE 嗰度 NE。佢應該係咯，應該係 NNE 嗰啲位㗎啦。喺我哋下邊啊，應該。死咗啦 A 字頭。喺嗰間屋嗰邊啊，喺嗰間屋嗰邊，空投喺我哋隔離 NE。理佢啦，就係啦，佢哋應該冇人執空投，佢哋要就係嗰邊嘅，因為佢哋要跑過嚟啊 ，cam 住我哋附近範圍先。我哋條路喺左邊啫嘛，係嘛？條路喺左邊啦。係啊，左邊。我哋安全。斬交佢哋又。瘋狂開槍啊，爽㗎！睇唔到佢，我哋呢度。有啲啱㗎啦。認得晒自己有啊嘛嗱，着連身衣嘅諗一諗先。去隔離嘅草度匿埋，睇下咪執呢個 job 先。冇 TK 我啊！哇！呢個圈都算玩得耐，呢個場。跑緊過嚟㗎啦，應該佢哋準備。你翻後邊先。行前少少望。你估有冇人會喺我哋 S 嗰啲獨冇入啊？冇啦。依家應該冇啦，佢哋全部喺晒嗰邊啦，應該。要入就一早跑過嚟啦，係。咁有冇人？等先，我翻去後邊先。揾啦。誒，架警車。警車過緊嚟，警車喺 E 方向嗰個鐵塔嗰度。係得行過嚟，行想執空頭好似。我要 IS。唔知有冇執空頭佢？俾人打啦！應該。我喺毒氣咯，要褪翻過嚟。後面有毒氣。喂，頂個毒氣！咪扣咁多血。匿埋啊！揾地方。喺間屋嗰邊打晒交啊！安唔安全？我哋呢度，我哋呢度安全好似。要行翻左邊少少。啊，左邊有架車，就煙經過。上緊嚟，見到。IS。冇上嚟，企定咗。遠唔遠啊？唔遠，一啲都唔遠。好近嘅。行20秒就到嘅距離，匿埋先揾地方匿埋，等佢上嚟。喂，望埋左右邊啊！我望住吉普車嗰邊啊！我翻返去後邊望先。我望住架車嗰度，小心啲佢行邊位上嚟喎。我望住獨舞嗰邊噶啦。我望住 E，我望緊 E。我望緊 N。望緊 E。哇！大 E 好難望。俾人打緊佢。NE 方向開緊槍。係。有架警車喺 E 方向入咗度。
入咗毒添啊佢，咁毒。睇住佢兜後片出嚟。哦，揾人望一望 SWS。我望緊。我望緊 N 㗎啦。我望緊 S 嗰邊啦，S W 啊，SS W 啊嗰啲。嗯。有追擊槍聲。追啊對面。打咁耐都未死一個先係最傳奇喎佢哋。喂，佢哋咪6人團啊，頂你唔係？佢哋打交應該4人。哇！個圈細到咁嘅地步，都仲係有成10幾啊！準備定你哋啲嗰啲罐嗰你啲哋佔咗一半啦。咪係咯，我哋都知。喂，有人上嚟，邊度？咁多嘢，見到。殺咗，停，上緊嚟，仲有。死晒，停！仲有個喺下面掃緊，仲有個喺下面掃緊。佢咁攞多子彈嘅喎條友，等陣先，佢中咗筆定係點啊喂？使唔使閃光彈？佢輕咗喎佢好似。我都仲未掃完喎。喂，佢瘋狂啊！哇！佢換唔換位啊？使唔使換位？唔使換啦。你見唔見到後邊有一個位係俾佢射緊嘅瘋狂？啊！有人。咦！死咗，得一個，6個打一個。死咗。殺6個。喂，邊個射我？頂！閃光彈嚟啦！邊個射我啊？又邊個啊？我你閃光彈啊！放落槍啊！唔好就話我 PK 啊！喂，有人喎！喂，唔識過嗰個係嘛？唔識過嗰個未殺過。又話殺晒。喂，等陣先。個人團嚟噶嘛？咪就係咯。我哋5個啫喎，個人射死人啫嘛。我哋5個人啫，原來你邊有6個？邊個？係喎，含哥唔喺度嘅喎。頂！我直認住含哥。喂，有毒！你必須死啦，係嘛？6人團。喂，我話最後6個啫喎。唔係，我都認住係我哋6個人。咪就係咯，我都以為6個。我以為含哥有玩嘅其實。你知唔知佢射緊我？我仲諗緊係咪自己有射？唔緊要啦，Richard 哥死咗啊而家。爽！還嘢啦，Richard 哥。我有燃燒彈㗎。我都有啊。你4個一齊掟，我就有2粒啊。我就有2粒啊。我就有2粒啊，地下。地下玩嘢啊 ，Richard 哥。玩啊，係想玩嘅。喂，嗰條友又係着連身衫，又係加，等先我哋一樣碌啊條友。係啊，同我哋一樣碌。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未？數3聲一齊掟，咪偷雞啊！1、2、3。啊！收好似唔係我咯。花型啊！我第3咯，我第3。我第2咯，屌！花咯，我哋死到。都話花瓣扮出嚟。打啦，坐都話殺晒。還嘢啦，傻仔！